你糖尿咗幾多年啊？幾時糖尿啊？我55歲開始有糖尿啊。哦，而家幾多歲啊？咁依家82啊。哦，去年82咯。哦，咁即係26、27年噶啦喎，個糖尿。係啊。咁幾時開始咧？嗰對腳咧有糖尿腳啊？有糖尿病演變成糖尿腳。舊年咧，舊年差唔多過年嗰時咧，係開始唔行得喎。哦。咁我驚起上嚟啊。係。咁咪走落去葉小姐嗰度買嘢啊。嗯。佢突然間問我：你聽唔聽糖尿課咁講？佢話有糖尿床上喎咁。嗯。我話好啊好啊咁咁我報咗名，兩公婆去嘅。嗯。但係到時咧，我老婆就放我飛機，就冇去到，淨係我聽到啊。係。咁我聽到之後咧，好心急啊。嗯。好快想睇去睇啊，但係嗰時差唔多接近過年啊嘛。咁我諗下都係過完年先啦。依乎就過完年去陳思華嗰度睇啦。睇完之後又跟住佢嚟呢度啊。咁其實咧就你嗰個症狀咧係點樣啊？係對腳痛啊、痹啊，抑或針吉啊？個針咧着咩鞋？買咗4、5對拖鞋都係着唔到嘅。着唔到係腫？唔係腫，係痛。着落去痛啊。咁我然之後咯就都係睇咗呢度先啦，咁樣嘅。睇呢度咧，睇完之後咧有啲少少好轉啊。你嚟我呢個ECP 中心啦，體外反駁中心啦。咁咧，我第一日見你咧，你喺阿陳思華小姐，即係足科矯形師嗰度咧，做咗個評估。阿陳小姐介紹你過嚟嘅。咁咧就阿陳小姐咧介紹你過嚟咧，你又打電話嚟揾我諮詢嘅。咁我第一日見你咧，你隻腳一對腳咧係又紅又腫。直情係個小腿都腫到實晒，紅晒啊！係，咁係咪真係個紅個腫咧影響你行路好辛苦啊？好辛苦啊！行路行到幾多？你以前由呢度行到去廁所啊，都要唞2次氣先到喎。哦，咁但係你以前咧，我聽你講咧話，舊年年尾，即係2024年年尾11月、12月咁樣。喺醫院做咗個大腿右邊大腿嘅通波仔手術嘅喎。係啊。點解會做嘅？你係發現嗰對腳痛得犀利？唔係，嗰時我唔知道通波仔有咩問題嘅。咁但係咧，通完波仔之後咧，反為行少咗喎。以未通波仔之前可以行9個。通完波之後一高都行唔到。我補充下，9個即係你嗰個大廈嘅停車場9個圈，即係你個大腿咧塞咗啲血管。未通之前咧，未通波仔個大腿未通波仔嗰陣時咧，就行到9個停車場。咁啊，通完之後咧，即係復健完啦，一個都行唔到啊！咁你係覺得嗰個右大腿因為雙腳係痛到行唔到啊？唔係痛到行唔到，係好攰啊！好攰，直情好似提唔起對腳咁。係啊。哦，咁你嗰陣時對腳嗰個一對腳咧個傷口咧係爛成點啊？黑噶，嗰啲爛肉咧黑噶。咁啊你介紹咗我用咗隻黑藥，嗰隻藥叫做咩名啊？藥啊？Harper Oil。Harper Oil 係啦，嗰隻藥。咁搽咗之後咧？搽咗之後1個禮拜開始退晒啦黑。而家仲有一隻腳趾咧，又係，仲有啲黑嘅。哦。即係腳踭嗰啲傷口，我見你嗰陣時個腳踭爆晒咧，要着對拖鞋嚟嘅。嗰陣時好咗啦，係。呢條腳趾咧有少少黑啊。係。喺呢度黑。係。咁我咧就。搽啲油咧喺呢度搽落去。咁腳踭咧，腳踭好晒未啊？腳踭好翻噶啦。係，咁啊原本我見你咧一對腳咧都紅晒嘅，而家退晒紅未啊？
未退，所以未退得晒喎。好似隻腳趾有少少咩咁。係，但係我見你嗰啲腳趾甲咧，嗰啲灰甲啊、白色啊，全部啲腳趾甲爛晒咧，而家都好得七七八八，起碼都冇嚟夾個腳趾甲冇再咬出嚟啦。冇呢個冇爛到啦，而家係啦係啦，係咁而家你其實係做咗19次嗰個體外反搏 ECP 嘅，咁你覺得 ECP 幫唔幫到你啊？應該幫到嘅，因為行路嗰度都顯示到咧，你已經行得好咗啦，已經。即係行路咧，以前咧唞幾次先行得過。我喺屋企行咗去車站，都會唞3、4次啊。而家唔使嘅，而家有時又唔使咧，直頭一次過行咯。今朝早就唔使啦，今朝早。今朝早一次過行到啦。咁除咗做呢部機咧，嗱，因為呢部機係幫你血液運行啦。你之前咧，因為嗰啲神經線受損啊，即係你糖尿影響咗腳部嘅神經線受損，所以你有針吉痛，同埋係隻腳腫晒，同埋啲膚色咧一笪笪深色嘅，即係咖啡色啊、紅色啊嗰啲就係糖尿腳嘅周邊病變啦，即係話嗰啲動脈疾病啲血行得唔好。我問翻轉頭啦，若果你當初冇決心去聽嗰個講座，唔知道有呢啲其他輔助嘅方法，你覺得你隻腳之後會變成點？我唔知諗到後果點樣喎，真係個後果係點樣？因為嗰陣時都腳趾都黑晒啦。後果就係點啊？你覺得？我諗後果好嚴重啊，應該係包括咧。包括可能行唔到啊，可能要切啦，因為爛到又冇血到，啲肉腐爛係咪啊？腐爛，明白，黑色噶嘛。其實咧，你第一日嚟咧係2月1號啊，我哋今日咧係3月12號，差唔多個半月啦。個半月係啦，嚟咗有個半月啦。係啊，2月1號啱啱過年初4第一日過嚟啊嘛。係啊。咁其實啲傷口喺1個月之內已經進步咗七七八八啦，埋晒口啦。埋晒口啦，係啊。同埋你腳咧，你揦起條褲俾人哋睇下，你腳咧個膚色咧完全靚翻晒，之前係好深色嘅，即係好似典型嘅糖尿腳周邊病變喺嗰個腳眼嗰度一個圈深黑，唔係深咖啡色咁樣嘅，一笪笪深咖啡色嘅。而家你一對腳你揦高俾大家睇下，你對腳係咪好似一個正常嘅膚色咁啊？應該係啊。係啊，嗱，同埋紅腫啦，嗰啲痕咧係頭先我哋做 ECP 嗰陣時咧，嗰啲壓力套嗰啲痕嚟嘅，一陣間就會消退嘅啦。咁所以而家對腳完全係靚仔。除咗做 ECP 咧，我有教你用其他方法噶。你下翻屋企有做啲乜嘢啊？翻屋企浸下腳佢就，我都唔記得嗰個即係嗰個電療嗰個嘢。係唔記得電療機，但係唔記得嗰個嘢有用。咁浸腳嗰係浸嗰個碳酸片啦。咁沖涼之後就浸。沖完涼之後浸咯。係開1桶水浸對腳。開1桶暖水浸對腳，浸幾耐到啊？浸20分鐘。係啦，嗰個碳酸片就係擴張你嗰啲微血管咧，就係等嗰個全身嘅血管擴張咧，等個血液加速循環嘅。我希望咧呢度推廣出去，多啲人知。因為我都唔知嘅，以前直頭唔知道有啲咁嘅設備。因為多啲出去推廣下，多啲人知道啦。咁即係而家你除咗喺屋企，咁即係可以行落去飲下茶、食下飯咁都得啦。得，翻下教會，我唔中意去嘅。係啊，翻教會咁樣嚇。翻教會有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多謝你啦，你個分享好好啊，俾多啲人知道原來糖尿腳嘅病變咧，好嚴重嘅，原來係。係啊，好嚴重嘅，若果唔搞咧，就會真係有可能係變咗要切，係啊，嗰啲壞死嘅部分啊。好，咁唔該晒。